入到我哋嘅沙河路啊，嗰度咧就差唔多到咗個深圳灣嗰個範圍嘅，大概前面有少少塞車啊。如果正常嘅話，我哋大概10分鐘咁上下就可以翻到深圳灣口岸啦。咁我先同大家講講深圳灣口岸係點樣先。我哋將會喺嗰個 D 停車場嗰度入去嘅。咁樣係點行咧？大家向車尾方向，跟住上天橋，右轉，沿住天橋直行到底，右轉，落天橋直行，右轉，一直右，係一直右轉，跟住咧就到關口噶啦。講簡單啲，再上落天橋都有可以坐 lift，可以搭 lift 都得，手扶電梯都有嘅。最簡單啲，我歸納一句，好簡單嘅，跟大隊，係啦，或跟人流啊，跟大隊啊，唔係跟我啊，我就仲要送嗰個福田嘅團友啊，跟人流基本上都喺入深圳灣關口嘅，行大概福田近福田少少啦，係關口都要行個幾分鐘嘅。係，咁到目前為止啊，我哋嘅韶關3日之旅咧正式結束㗎啦！阿輝再次感謝大家對我哋永安旅遊嘅支持啊！係，多謝晒。咁呢幾日啊，有個重要人物啊，我哋黃師傅，哇！呢幾日真係辛苦晒啊！哇，今日都辛苦晒佢啦，今日都喺由嗰邊開返嚟都開咗成來回都開咗成6個鐘頭車等等，因為就去福田啊。咁仲有啦，我哋黃師傅就幫大家攞行李抬上落啊，都幾辛苦下㗎。咁大家等等咧，記得等等落車嘅時候攞齊上邊行李架，下邊行李箱嘅同師傅講。早上嗰時候咧已經同黃師傅講咗啦，喺深圳灣落嘅，我哋黃師傅已經另外放埋一邊嘅。當然，如果有福田落嘅團友講喺深圳灣落嘅，到時同我哋黃師傅講好唔好？等等落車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同我哋黃師傅握下手，多謝下佢，或者請佢飲杯茶都 OK 嘅嚇。我代黃師傅多謝大家嚇，多謝晒。呢啲係做咩嚟？呢啲網約車啊？應該似係網約車嘅。我啦，我都喺嗰度。你咪有去食飯？咁我哋行去地鐵站就行嗰個。地鐵站 C7口。係，冇錯啦，就係嗰條天橋冇錯啦，大家見到啊，就係沿住我哋喺後面嗰度一直行，我哋天橋落嚟之後，即刻行，跟住咧就到關口啦。講起身好似好複雜，其實咧好簡單嘅啫。係啊，沿住嗰個天橋行就得啦。咁都唔好複雜啫。係。有，佢個天橋就係喺右邊啊嘛。得一條天橋。我驚有左分叉嘅。我哋平時地鐵站。